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se 啊。咁今次我第一次拍片講嘢啦。咁上一次嗰條片之後都話，下次開始啲片我都盡量開始可能會有翻對白，等大家睇嗰陣時冇咁悶啦。好啦，咁開始講翻先。咁今次呢，拍就係教大家打靈魂石啦。咁琴日啦，雲商咧都拍咗條片，就係教大家點樣快啲打靈魂石。咁我今日教大家呢，就係點樣可以懶啲去打靈魂石嘅，係啦。嗱，咁賣廣告先，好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個啦，呢個 Facebook 之前嗰啲 like 破萬呢，話有送石活動，我哋真係搞到啦，就同即係我哋問到官方嗰邊啦，合作到啦，佢呢就肯贊助我哋啦，就送石俾大家嘅。嗱，但係大家呢見到呢我哋每個人10抽勇士呢，我哋嗰10抽呢，全部石都係要自己俾錢嘅。OK 啦，好啦，賣完廣告啦，咁又講翻遊戲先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咁打靈魂石啦，今日教睇下先，俾你睇下我用邊隊先。哇！第一次拍片要講嘢好緊張，唔知要講咩添。係啦，嗱，我今日教呢懶隊，可能大家都好多人都識噶，用5隻中級嘅西瓜啦。咁我啲西瓜都有升過下技嘅，level 5啦，而家有 CD15啦。咁佢升到 level 10即嘅時候呢 CD 可以去到10，咁拆起上嚟都幾快。呢一個方法呢，亦都可以攞嚟打星期1定星期2啊，嗰個大劍啊，好多人都話咧唔識點打大劍啊，又話唔知咩隊先過到呢。其實呢一隊都可以好輕鬆打到。咁不過今日就冇大劍打啦，咁我就下個禮拜先去拍翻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入場啦。好，光靈魂石發現。好。咁就揀翻個都係木屬性嘅隊友啦，咩隊友隨意啦。嗱，點解揀木屬性隊友？陣間話俾你聽。好，就係咁樣。點解話可以好懶呢？因為其實呢個方法其實我都幾中意㗎，因為一來都算打得快，而且又唔使點用腦。雲商嗰隻要轉太多注，我都係比較懶打靈魂石，可能1個鐘頭不停咁打呢。咁入到場之後啦，你見到我全部都係木屬性啊嘛。咁如果我轉木屬性嘅時候呢，咁我就跳啦，先至會有攻擊啦。但好似呢，就會，我覺得會好似比較耐啊啲時間。咁如果我想打靈魂石快啲呢，咁我就全部木屬性，咁我轉其他屬性，好似而家轉心啊，咁佢又即刻攻擊我，咁就快啲。咁我試一試俾大家睇，打 round 係點先。就係咁啦，不停咁打啦，咁樣等啲 CD 過啦，咁就盡量唔好轉到木屬性嘅，咁樣啲 CD 就去得快啲啦。轉到木屬性咁佢嘅攻擊就耐咗啦。你睇下，爭6槍，直接跌落嚟。呢個方法好有好在啦，唔使點用腦啦，一下咁。哇！真係想跌嗰陣時又唔見咁多。好，咁跟住就好快啦，咁就轉完晒，跟住喺度出技啦，即係吸一吸佢血，咁就打完一隻，跟住下一關又係即刻出技，吸佢血，有個咁耐就可能耐在係開頭 CD 技。要等佢 CD 嗰陣時啦，跟住之後過就會下都好快，同埋又可以好懶，完全唔使諗點樣轉珠啊、神手嗰啲，完全唔需要。好，過唔起關，好，搞掂，就係咁啦。都幾好，今日冇加倍。都有1張定2張，1張有冇？係2張，正。OK，咁如果你話唔中意西瓜咧，你好似我咁唔好彩抽到咁多梅子，可以試下用，喺邊啊？喺度，可以試下用5隻歐梅，毒佢都得。係啦，
但係我未有5隻，得4隻啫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